Hello， 大家好 ，Welcome back。我係開明lau，你嘅 Career Coach and Headhunters。今日一樣有我嘅好拍檔 Candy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Ming 啊，今日我哋要傾一個幾乎所有打工仔都會遇到嘅現實問題 ——Matrix Management。嗱，你同時咧要向兩個老細交代，老細 A 咧俾單急嘢你做，老細 B 又俾單急嘢你做，兩個都話星期二要。如果你叫佢哋自己搞掂，佢一定會話：喂，你咁 professional， 兩樣都搞掂啦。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唔 burn out 咁生存落去呢？嗱，呢一個咧真係一個職場嘅大陷阱啦。作為一個 headhunters，我見過好多 top performers 唔夠一年就 burn out，因為佢哋想做 superhero， 星期六日都翻去開工，去滿足呢兩個老闆嘅要求。但作為一個 coach， 我同 client 講，你唔可以靠做多啲去 manage 佢 expectations， 你要 manage 佢哋嘅透明度。透明度即係點啊？俾佢哋睇下我有幾大壓力？唔係俾佢哋睇到你嘅情緒，係俾佢哋睇條數。呢一招我叫做 capacity mapping 產能展示。老細 A 通常基本都唔會知道老細 B 啱啱塞咗啲咩嘢俾你。如果你淨係話我好忙啊，咁聽落去咧就好似你喺度炸緊營啊 complain 緊啦。咁相反你要用 yes if 呢一個清晰溝通嘅框架。聽落 OK 喎 ，yes if 咁，但係喺現實中應該點樣講呢？例如老細 B 俾咗兩單好，俾咗第二單好急嘅嘢你可以咁答冇問題，我可以喺星期二俾到你呢個完成你呢個 project Y。咁但係如果係咁咧，我就要將老細 A 嗰單 project X 就要推到禮拜四啦。你覺得我直接同老細 A 咁樣 update OK 啊？定係你都想再睇下點樣安排？嗱，你冇講過 no 啊，你係講緊 yes。但係你將呢個 yes 嘅代價直接擺喺佢面前，等佢去揀。咁即係你唔再做嗰個默默頂晒所有嘢嘅超級英雄，而係逼佢哋正視嘅 trade off 啊！冇錯，咁樣咧你就變成一個 problem solvers， 你去解決問題，而唔係一個塞咗一個樽頸位嗰度。你令佢哋覺得真係睇到你100% 嘅 capacity， 並且一齊參與呢個 priority 嘅過程，好實用喎。不如總結3點俾而家夾喺兩個老細中間嘅聽眾啦。第一，唔好再做 superhero 啦，每個星期做足80個鐘頭去掩飾公司制度嘅問題，最後只會令到你自己 burn out。第二，用 capacity mapping 建立一個簡單嘅 priority list， 甚至 share 俾呢兩個老細，令到佢哋隨時都睇到你手上有幾多嘢做緊。第三，善用 yes if 呢個框架，永遠唔好淨係話我做唔到，要話可以。如果我哋可以將另一個 project 嘅 deadline 褪後，令老細同你一齊去諗呢個解決方法，而唔係你自己一個人去死定。即係 show 條數俾佢睇，增加透明度，然後用 yes if 去守住自己。冇錯，你唔係機械人，你嘅責任係講清楚所有嘅 trade off， 而唔係默默咁承受所有後果。下個星期我哋會傾一個好多 top performers 都會中伏嘅 quiet promotion。當公司將經理嘅工作量同責任交俾你，但係就同你講，不如我哋睇下你嚟緊呢半年做成點樣樣，之後我哋先再傾加薪啦。咦，你點樣可以保護到自己呢？哇，即係得個做字啊！壓力大咗，人工又冇加，真係慘啊！我都好想聽下你點樣拆呢個局喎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好危險嘅 game。大家記住下個星期翻嚟聽啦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我哋嘅 podcast， 同埋喺 LinkedIn connect with 我哋 Trove Executive，TROUVE Executive。下個星期見。